咁今日咧就係講呢一架啦。咁上條片就講嗰架橙色嘅啦 A Train。咁今次咧就講呢架啦。好睇下先嚇。咁個包裝啦，都同啱人都一樣噶啦。不過呢個嘢我覺得有啲假，虛擬咁。好，咁我就拆開啦。同樣都係有位可以開嘅，試下打開佢先。OK， 呢度咁樣啦。我唔知點解我好想跟住條線查。都係咁樣嘅啦，都係呢個紙質。我都係用翻同一個方法。算啦，啱啱嗰條片唔明嘅話，我可以教大家點樣用呢個方法咧，可以完美唔爛嘅盒。首先咧，用你一把戒刀啦，呢啲嘢你唔好嚟啊！將戒刀推到最盡，有幾盡就執幾盡啦。好小心嘅呢個。首先咧就插其中一邊，幾好喎！嗱，咁就開到啦。如果唔得嘅話，就插埋對面咧，再撬一下就得噶啦。咁就開咗啦。好，打開嚟睇下先。OK， 唔該晒。好，都係咁樣啦，一樣係靚嘅。咁樣其實唯一一個奇怪點，我都唔明點解冇咗嗰啲嘢咯。同埋呢個嘢我都唔明，知咩？係平嘅。然後咧就係唯一一樣嘢咧，就唔明點解嗰個牛眼。即係咧，如果一般嚟講喺度，如果係中間嘅通電站咧，就用牛眼閂門嘅，就一個一個咁閂。但我就唔知點解呢個冇個呢架係冇牛眼嘅咯，唔係牛眼係冇上色嘅嗰粒嘢，應該係太難啦。然後樓梯啦，就係咁樣嘅，有紋嘅，成架車都有紋嘅。咁呢架嘢我唔會再做咩比較啦，我睇下個頭先。OK， 就係咁樣噶啦，都係平時咁樣噶啦。中間啲。其實大家以為咧呢架嘢其實係好中間，不過實際上其實好邊，因為對住鏡頭俾大家睇。OK， 編號睇下先，得唔得照？試下先，再多一次，得唔到？對唔到焦啊！對唔到焦。咁我睇下啦，個編號係19號。咁門咧，咁呢對門咧係同日本嘅車門都一樣，可以上落嘅。咁嗰個窗我就唔，即係呢個窗，不過就唔知係咪電動定手動啦。好啦，咁都係四門啦，又有粒嘢，都係冇上色，不過算啦。編號上多係108，108。
咁如果個模型嘅話咧，應該就係101啦。好，上面係冇盲行嘅，有呢粒嘢我唔明係咩。不過如果係計嗰個黃頭咧，應該係飽，應該係裝咗一個蓋，呢個係冇嘅。黃頭係有蓋，都食而家新嗰啲係呢一隻冇嘅。不過黃頭都做好晒啦。好，呢架嘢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話呢一個嚟講咧，其實呢架嘢係130蚊嘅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嗱，今日咧就講到呢度。好，呢架嘢係上大家睇咧，其實我係80M 買嘅，係80M 嘅出品，80M 買，唔係微型嘅，微型買唔到，我買唔到。OK， 咁就今日講到呢一度啦，咁下次咧再見啦，拜拜。